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見到啦台上面啦，今日咧就係講下老蛙啦。咁嗱，老蛙咧之前其實已經出咗一支咧都幾出名啦。我諗相信好多人咧有玩微距嘅咧都已經買咗㗎啦。咁就係一支咧100mm 2.8光圈嘅微距鏡頭喎，而係2倍放大嘅。咁當時出嘅時候啦，咁啊都仲係無反會有啦，但係都仲有好多人用緊單反。咁其實呢支鏡嘅設計咧係一支單反鏡頭嘅設計嚟嘅喎。咁但係咧佢都會有咧係一個無反彎啦，嚟可以 Sony 嘅 E 彎咧，佢都會設計咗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啦，支鏡嘅鏡身咧都比較大啦。咁而家咧，咁啊老蛙再出一支咧新嘅90mm 2.8光圈鏡頭啦。咁而呢支咧係專門咧係出俾無反用嘅喎。咁咧就係呢個咧 Sony E 彎嘅喎。咁我哋咧今日就講下呢支鏡頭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就講下呢支鏡頭一啲嘅規格先啦。咁頭先都講啦，佢係屬於90mm 嘅一支鏡頭嚟嘅，咁就係全片幅嘅鏡頭啦。咁係2.8大光圈㗎，咁啊去到22光圈。佢嘅光圈葉咧就會有13片嘅。咁而佢頭先講咗啦，佢嘅放大倍率咧就係有2倍率啦。一般咧其實就算 Sony 原廠嘅鏡頭都係得1倍嘅啫。咁而佢嘅呢個最近對焦距離係205mm。咁啊，而佢嘅 filter size 咧係67mm 啊，真係越嚟越多鏡咧，尤其 Sony 嗰啲，無論正廠副廠咧，都係呢個 size 啦。咁啊，佢嘅重量咧大約係619gram 咧，咁啊基本上咧都唔算係好重嘅。你知微距鏡頭玻璃啊嗰啲都比較多噶嘛，咁但係以呢個重量嚟講咧都可以接受啊。咁而佢嘅呢個鏡頭嘅尺寸咧就係74mm啦，乘呢個咧120mm 嘅呢個長同埋闊嘅 size 啦，咁啊而鏡頭咧呢支係一支手動鏡頭嚟嘅，而接環嘅版本方面啦，咁啊就會有4種嘅，包括頭先所講嘅 Sony 嘅 E 彎啦、Canon 嘅 RF 彎啦、Nikon 嘅 Z 彎啦，同埋呢個 L 彎，基本上即係幾大廠嘅呢個接環版本都會有啦。咁啊，我哋睇下佢外觀方面啦。咁啊，首先啦，你會對比到100mm 嗰支咧，咁啊，真係爭咗成大截。其實應該係爭咗直情咧，係嗰個法蘭距咧，即係嗰個接環嘅位，咁啊輕便好多啦。咁啊，鏡頭係採用呢個咧係內對焦啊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冇容易入塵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唔會影入嚟，有時我哋微距會懟到好近嚟影嘢噶嘛。咁啊變咗你唔會話伸咗出嚟咧會懟到啦。咁啊對焦嘅呢個手動環咧，咁我覺得係非常之順暢嘅。咁啊基本上咧，我一隻手指咧可以推得喐啊。咁喺尤其我哋做一啲微距去做對焦嘅情況裏邊咧，咁啊要只係可以幅度好細嘅話咧，咁啊用手指都可以推得到咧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而佢嘅呢個光圈環咧，佢係採用咧呢個1 kik 嘅喎。咁啊可以咧知道大概咧係可以我哋嘅光圈咧係 set 到邊一度啦。咁啊亦都係金屬嘅鏡身啦。咁同以往嘅設計同以往嘅老蛙鏡頭都係其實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。有用過100mm嘅都知啦，其實呢支嘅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啦。咁而家咧老蛙90mm呢支咧，佢嘅定價大約都係4000蚊左右咧。咁其實我覺得嗰個性價比都係唔錯。咁 Sony 嗰支咁基本上都一定唔係呢個價錢㗎。雖然佢支有自動對焦啦，咁所以對於一啲咧朋友啦，咁因為好多時其實我哋微距都會用手動已經係可以符合到你，但係你亦都會想咧已經係有輕便啊，有細支價錢係比較相宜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呢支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我哋落嚟咧亦都會影少少唔同嘅相啦，就對比下兩支鏡嘅一個可能鋭利度啊、畫質啊，咁啊甚至乎咧可能我係同一個位置，睇下佢哋爭10mm個焦距咧個分別大唔大咯。咁而家我哋就試下呢個最近對焦距離啦。佢最近對焦距離係205mm。咁基本上我而家咧對住呢個乾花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咪太陽花？我都唔識啊，真係。咁咧對住佢咧影出嚟個效果咧就係咁樣啦。
咁但係咧，我就發現咗一樣嘢咧，舊嗰支嘅微距啦，同新呢支有樣嘢唔同，就係嗰個對焦環嘅轉動方向啊。一支咧係向左咧係無限遠啦，另外一支咧係向右嘅喎。咁呢個咧大家咧就要習慣下啦。除咗個對焦環嘅方向唔同之外啦，咁咧新嘅鏡頭咧對焦亦都會順好多啦，同埋咧行程係遠好多嘅喎。再落嚟，我哋就試翻90mm 呢支鏡頭啦，由2.8光圈咧至到22光圈嗰個分別會係點咯喎。再落嚟，我哋就睇埋佢嘅抗圓光能力嘅效果啦。咁我哋開盡咧2.8光圈啦，咁啊對住光源咧，你會都見到咧會有一個空啦。咁但係就唔會有啲好奇怪嘅 flare 出現嘅。咁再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下啦，影一啲金屬反光嘅面啦，睇佢會唔會有啲好強勁嘅紫邊啊，或者色散嗰啲效果出嚟咯喎。大家都可以睇下啦，相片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嘅一個簡單嘅評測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嘅影片通知啦。咁亦都可以啦，係 follow 埋我嘅 IG 啦，或者 Photoling IG 啦，可以 like 晒所有嘅相啦。或者有啲咩相可以討論下嘅，大家亦都喺下邊留言翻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